終於炆好啦，炆咗3日嘅乾包，呢個係吉品包。咁呢幾隻大嘅咧，吉品包咧係有溏心嘅，細嗰啲咧佢係未上色㗎，咁即係證明佢係冇溏心咯，即係唔夠老身咯。佢呢個而家咧就加翻啲高湯落去炆鮑魚啦，煮啊，而家係煮佢，直接食得㗎啦。加多啲湯，等佢上色，少少頭抽，等佢有啲色先。哎呀，多得滯添。再加蠔油，我加咗花膠咧，就令到佢咧結身啲，因為用花膠嘅膠質。因為太夜啦，我唔想煮咁多俾佢食，因為驚鮑魚消化得唔好。因為阿仔特別中意我炆嘅乾鮑，我先整㗎嘛。因為咧咁多工序，其實都唔係好想整。而家咧就慢慢煮到佢結身，跟住咧等佢啲色掛咗上去就應該 OK 嘅啦。因為咧應該打少少生粉水，即係如果個花膠唔夠勁嘅話，慢慢煮跌一跌佢先，跟住咧加少少生粉水先。好香啊！嗱呢個咧細啲鮑魚咧就唔係真係溏心嘅，爭幾遠，一淋上去先。等陣切嚟睇下先，切俾媽咪睇下，叉住。OK， 攞上嚟啊！哇，靚啊，溏心啊，成個溏心出現。你最切嗰個啊，你唔食鮑魚，哥哥中意食鮮魚啊嘛。點解嗰隻咁細嘅？係啊，嗰個另一款買㗎，嗰個冇溏心就咁樣。另外有溏心呢個吉品包，拆俾媽咪睇下。切薄啲太厚你難消化。切呢隻啊 ，OK。係啊，都有溏心，幾靚。擺個口度試下，覺得點啊？同罐頭包有咩唔同啊？味濃啲，味濃啲，香啲。罐頭係咪有嗰啲味啊？切鏽味係咪？